早晨啊，喂，做咩咁攰咁樣嘅？你唔舒服啊？唔係，我冇唔舒服啊。不過咧呢輪唔知點解係咁樣瞓覺瞓極都攰賴賴喎，都唔知搞乜鬼。係咪春困啊？知唔知咩叫春困啊？唔知喎。近排天氣轉啊，潮潮濕濕，前幾日仲落春霧添，個人受到濕菌影響啊，梗係冇嚟精神啦。煲翻個一家大細老少都啱飲嘅去濕湯啦。哎呀，我唔識煲湯㗎喎，有冇人好介紹啊？有，你問啱咗人啦。我要介紹你睇月齡嗰個 3C 護老者頻道，嗰度咧裏邊會介紹2款嘅去濕湯嘅，好啱呢個季節煲嚟飲㗎。一於咁話啦。哎呀，咁好喎。係啊。歡迎大家又嚟到月齡嘅護老者頻道。Francis 啊，近排咧啲天氣咧濕濕立立咁樣，你覺得有啲咩湯水啱咧？因為我會介紹一款咧，一家大細喺呢個時候都啱飲嘅湯水。不過咧，喺我哋介紹之前咧，麻煩大家咧訂閱、讚好、留言我哋月齡護老者嘅頻道。我哋呢次淮山栗子補腎湯4人份量，基本嘅材料係有鮮淮山300克、1條紅蘿蔔、1條粟米，另外仲有10粒栗子，有呢個豬展肉600克、2粒蜜棗同埋適量嘅陳皮，水2.5公升。今次我呢個湯咧就用鮮淮山，不過咧你都可以用呢個乾嘅淮山。不過你買鮮淮山翻嚟嗰陣時咧，喺去皮同埋切嗰陣時你要小心，因為如果你唔戴手套咧，你嘅手咧就會好痕嘅。可以將切好嘅材料咧，全部放晒落個水入邊。鮮淮山可養陰生津，能健脾養胃、補肺生津，用於消化不良、食慾減退、肺虛、咳喘等嘅症狀。但係由於淮山咧屬於根莖類嘅食物，含較高嘅澱粉質，糖尿病人士咧食用嗰陣時咧，注意唔可以食得太多。栗子咧係有好多好處㗎，佢有好豐富嘅維生素 C 啦，佢比番茄咧係更加多，另外咧係比蘋果咧更加高出係10倍㗎。另外佢嘅鉀咧亦都好突出㗎，佢係比香蕉咧係高出3倍。至於功效嗰方面咧，佢係可以防止心血管嘅疾病啦，另外咧亦都有止血嘅功效，因為佢係有維生素 B2。所以咧，佢係有助緩解口舌生瘡啊、潰瘍啊等等呢啲咁嘅疾病嘅。咁我呢個湯咧，大約要煲呢個個半鐘頭。2,000 years later。雖然我哋呢個湯咧煲得個半鐘，但係咧個味咧頭先試過都幾好喎。係啊，呢個湯咧可以養陰生津、健脾養胃，又可以補肺。喺春天嘅時候飲咧係最啱嘅。咁我就可以煲多啲，飲多啲啦。係啊，正，真係好喎。